喂，哦，你打咩啊？小燕姐姐你好，你好啊，你好啊，做咩唔出聲嘅你？以為練唔醒咯。哦，你係唔識得連咪嘅咩？啊，第一次練啊。咩事呢？想買嘢啊，定係想同我傾下偈啊？定係點樣呢？有咩嘢想問我呢？我今日着得好神聖啊！你有乜嘢問我呢？我幾乎都可以答覆你嘅。我呢係想係解決一件事嘅情感問題啊，定係錢嘅問題啊？情感問題咯。你係關於同邊個嘅問題啊？關於同我男朋友咯。你今年幾大啊？我今年35歲啊。35歲同男朋友啊？你結咗婚未啊？咁直接嘅？咁你結咗未啊？結咗啊。結咗點解你仲會有男朋友嘅？多謝出俊仔。軌咯。吓？出軌啊。出軌啊？嗯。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出軌咗？唔好意思講啊。係啊，你係出軌咗？你講。而家唔單止同嗰個男嘅又懷咗孕啊，又有咗 BB 啊！依家嗰件事呢，同我老公知道咗啊，依家都唔知發展成點咯。心好無助咯，希望呢係佢呢係企出來負責任咯。你係希望個男朋友企出嚟負責任，你出軌咗個男嘅。對。咁你而家想點樣？你而家想連個男上嚟啊，定係想我打電話俾個男啊？連嗰個男上嚟啦，佢而家喺嗰邊等啊。喺下邊等緊係咪？喺嗰度連咗麥啦。你邊度人嚟噶？我啊，廣西啊。我睇下有冇人連麥上嚟，即係你約咗個男嘅係你嘅男朋友嚟嘅。係啊。哦，我見到有人連麥啦，你等等我吓。好，係啊。喂。喂。係你好啊，叔。小燕姐姐你好。你好啊，想問下你同佢兩個之間出軌係咪？即係有嗰啲事咯。咩事？邊個勾搭邊個先嘅？你話俾我知。你到底點樣噶？何文虛？你又廣西嘅哥哥？我係廣西噶。當時呢，咁我發信息俾佢，佢又回信息，發紅包俾佢，佢又收咗我紅包，係咪先？咁我就睇佢都係自願意噶啦，即係都有心噶啦，對我都有好感啦。即係你一開始你就發紅包俾佢，發信息俾佢，發微信俾佢，佢又回微信，咁大家都好好傾。而家我想問呢個你啦，到底係想點咯？對人解決咯？而家搞到我身敗名裂啊，而且懷孕咗啊，你叫我點辦咯？點辦？咁我咪同你講過咯，我轉3000蚊俾你，打咗個 BB，咁咪掂咯。我同你講過好多次㗎，你都唔聽我講。咁問題係，你講埋佢啦。你想係用嗰個3000蚊打發我，冇可能噶，因為依家嗰件事搞到咁大，我老公又知道咗，要同我離婚啊！你哋係點發現嘅其實？即係我都同你講啦，我係有家庭嘅人嘅，我係有老婆嘅，我老婆又快生啦，你唔喺度搞三搞四啦，搞到大家都一搞出去，大家都唔好。你叫佢唔好搞三搞四，但係你搞鳩實咗佢喎。問題係哥哥。係啊，當時問題佢自願噶。多謝32啊嘛。咁係咪啊，姐姐你講啊？唔係啊，當初呢係佢勾引我噶，佢係我老公個兄弟嚟噶，而且要加我微信，我都唔有嗰個意思啦。我以為佢之前呢係安慰我噶，唔知道搞成咁。人哋話佢加咗你微信，佢叫你加微信，你就加咗佢微信係咪？佢安慰你乜嘢啊？佢因為當時我老公同佢唔係幾日，同佢唔係幾開心咯。
所以後面咧佢哋咪大家都係兄弟咯。啊，兄弟嘅話咧，佢嗌要加我微信咯，所以咪聊嘅時候，佢咪講當時成日以為咧係佢講係知道我同我老公有時候發生啲唔開心嘅事，佢咧係會去安慰下我咯。安慰你啊？嗯，咁你身邊冇女性朋友嘅咩？點解要你老公嘅朋友去安慰你呢？當時冇諗到咁多咯。點會冇諗到咁多呢？咁你咁多個朋友唔會安慰，點解你叫佢安慰你呢？因為同佢比較啱傾少少咯。係咪呢個哥哥呢個兄弟係咪？即係嗰時我摸佢嗰個時候呢，佢都唔反抗噶。你做咩要摸人哋啊？你死喎！唔好噔聲得唔得？我中意佢啊嘛，我見佢咁你咪有老婆嘅咩？點解你要中意佢啊？有身材人又靚啊！咁你老婆唔靚嘅？我老婆梗係唔跟得佢啦。咁既然係咁樣嘅，咁你點解你唔娶佢娶你老婆呢？即係嗰啲男人嘅嘢，梗係有濕下會喺外面啊出下鬼就正常噶啦，你話係咪先？我認為就好正常。男人出軌好正常。我認為男人出軌依家嚟講，我好多朋友都有噶。你好多朋友都有嘅。係啊。咁你有冇小心你老婆喎？如果係咁樣嘅，即係我老婆真正係要出去嘅話，我又冇計噶，係咪先？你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噶？嗰啲我都睇得開噶。如果佢真正要出去，你真正要出去，你又好抵得開係咪？所以呢，你又搞你兄弟個老婆係咪？係啊，我認為12點鐘歸隊，乜事都通啊，係咪先？大家對嗰個家庭負責任，咁咪 OK 咯。大家生活得咁咪幾開心咯。阿姐姐，咁你點樣啊？咁嘅三觀我都唔知點同佢傾落去，你個男朋友。佢個死渣男啊！當初我都係唔想俾佢撩噶。嗰時呢，佢咪趁我老公飲醉咗個，夾硬送我老公翻屋企咯。然後呢度搞我咯，真係好無恥噶渣男。咁我當時唔係渣男，你呢個係我可以講我你情我願，但係呢個兄弟呢做得唔啱。你講埋佢兄弟，你當時做乜嘢？你等下先，蛇仔強。何希仲係兄弟，多謝火焰狼乜女人都可以係嚼嘅，知冇兄弟？你晏啲啊，10點鐘啊，呢個小曾啊，你話俾我知。冇黑鬼都有角度㗎。阿姐姐強，你咪出聲先，聽佢講埋佢。你話乜嘢啊，阿叔？叔啊！我摸嘅時候，佢都俾我摸啊，係咪先？摸落去喺度呻，啪啪聲響。喺度呻吟，我都唔知道我周身都發熱啊！嗰時哇鹹濕嘅，我運不手幾啊，真係個心魂魄都唔手身啊！你使唔使咁鹹濕啊？你個閪仔！係啊，即係我手都濕晒㗎。我懶得同你講，有冇拉屎啊？係啊，真當時真係肉先肉死㗎。你有冇拉屎啊？鹹濕佬！哎呀，講實話係就講嘛，怕又怕咩講呢？係咪先？佢有冇拉絲啊？唔拉絲，梗係有啦。嗰啲正常㗎嘛，你話係咪先？得啦，叔啊，得啦，叔你冇嘢講。渣男啊，咪要講啦！你喺呢度污蔑我，真係個！而家啊，你都唔知我家破人亡啦！而家我老公啊，要同我離婚啦！仲有啊，又係啊，仲有啊，搞大個肚啊！依家點辦咯？依家點辦咯？咪要學咁渣好嘛？我一定要你負責到底啊！我咪同你講過咯，大家你肯我願係咪先？當時講句實話，我又想高興啊，你又得到高興係咪先？既然發生咗嗰啲事咯。咁我哋咪想辦法去解決嘅咯，咁咪 OK 咯。點解決咧？如果咁樣嘅，蛇仔強不如俾你講啦。
點解決？兩公婆兩對換咗佢睇下佢肯唔肯咯？吓？兩公婆對換睇佢肯唔肯？你都戇居嘅，你仲變態呢個蛇仔強，真係變態。咁呢個女仔佢想佢負責啊，佢離不離硬噶啦。如果佢呢個男仔嘅老婆知咗，係咪又係離不離硬噶啦？你話咯，你話你點解決啊？我當時都話俾反正依家害得我咩都冇啦，一定要你負責到底啊！咁我都同你講咯，你3000蚊就落嗰個 BB 俾人哋啦，係咪？我咪 OK 咯。冇可能㗎，用呢個3000蚊紙度鬥發打發我扯。依家有咩唔可能啊？你肯我願㗎，係咪啊？我屋企都冇啦，你同你老婆啊，仲一起啊，好幸福咁樣啊，憑咩咯？憑咩咯？唔知佢有老婆㗎，咁你都願意咯？我冇你都願意咯。我冇可能㗎，你一定要負責到底，你呢個死渣男，我話點你知啊！負責啊？你話俾我知，姐姐你想佢點負責？負責咩啊？你邊個冇大褲，你都願意咯？你心甘情願，依家你要我點啊？咁你姐姐你想嫁俾佢係咪啊？姐姐你想點樣啊？俾我冇點啊？娶你啊？係啊，依家咪有咗 BB 咩？娶你都知道我俾你講啦，俾你哋講啦，邊個出聲嘅？你出下聲啦！我 cut 咗落去啊！娶你都娶得落手啊！呢個哥哥咁樣嘅。2000蚊盈佢俾你。佢話乜嘢啊？得唔得？佢話咩啊？我俾多2000蚊盈費俾佢。 2000蚊係少啲嘅，你如果人哋生出嗰個 B 嚟，你2000蚊點夠啊？打胎費都唔夠啦。我話你知，如果唔解決嘅話呢，我生個 BB 日日去你上班嗰度，睇你點。你又咁搞，你又身敗名裂噶嘛？你咁搞啊，係咪先？依家都身敗名裂啦，咩都冇啦。你仲喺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嗰個地方點揾得落去啊？係咪係你想評論嘅定係講佢㗎？評論啦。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你係廣西平南嘅係咪？嗯。唔咩啊？直情係㗎啦，有人已經認出你把聲啦，啲口音啊，你講下倒數第一咪，你點評論啊？佢個男賠翻3萬蚊俾佢咪得咯？3萬蚊啊？係啊。我去買都冇啊！到你賣都冇，你諗過度過先好。唔係啊，姐姐啊，姐姐啊，佢屋企點樣嘅？點解佢3萬蚊都俾唔出？你可以同佢有 BB 嘅其實。講有錢嘅咩呢啲咩？姐姐，合歡嗰時講有錢嘅咩？我問你啊，你覆人哋啦你。嚇？姐姐啊。係睇啊。你到底你講唔講嘢㗎？講啊，哎呀，都唔知道點解嗰晚嘢呢，我都講唔可以繼續一起落去啦，佢非要，而且呢，要剝光喺陽台嗰度搞，仲要冇戴套，仲要射咗入去添，所以先落嗰個視頻啊，拍咗出去啊，人哋睇到，我老公知道咗，所以先會知道咁樣一件事咯。所以講鹹濕佬淨到鹹濕佬啊！你話我呢個姐姐封咗佢。阿姐姐唔好講呢啲咁鹹濕嘅嘢，封咗落去啊！唔好講呢啲啊！視頻啊？邊個拍㗎？哥哥。哦。你拍啊？係啊，唔係我拍，係人哋拍。俾人哋嗰時呢係12點幾嚟㗎，嗰時。佢講係同我分手，咁我梗係諗唔通啦！大家玩咁好玩下咁耐，又有感情係咪先？都係同我分手喎，咁我點諗得通啊？咁我咪你好啊，呢個好味，你好啊！你死啦！而家你又話唔負責，阿哥哥，呢個好味，呢個養貓嘅好味，你出下聲啊！養貓，人哋同你分手又話唔好，聽到。咁我咪撳住喺嗰度玻璃陽台嗰度，咁我咪幫佢咯。封我個口啊，哥哥！咁閪鹹濕嘅你個閪仔！我當時我都唔知道咁嘅嘢。你今年幾歲啊，伯父？
63落咩啊？嗰啲有咩鹹濕唔鹹濕嗰啲我問大人。你啊，做咩你咁鹹濕嘅？你做人做到咁樣嘅你咁你都死做得出嚟嘅？你拱咗去陽台喺度搞嚟搞去，你咁樣你係咪人嚟噶你？唔係人嚟㗎，正嘅人嘅事情有咩大驚小怪渣男啊？啊！你喺我阿姐姐，原係咪啫？你咁樣都俾人哋咁樣啊？有時你點解可以俾得出㗎？你可以，人哋拱你去陽台，你就去陽台㗎係咪？人哋掹劍咧，你就俾佢掹嘅係咪？到時佢好大力咁掹啊，都唔人哋話夠佢嚟刺咧，你就啦。去刺嘅係咪？你願意㗎嘛？當時你都願意㗎。我唔明白阿姐姐點解你咁我阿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我唔明白你嘅咧，點解佢推你去陽台你都夠膽死嘅？你喺度蹬嚟蹬去啊？表現嗰啲你又唔識啦，嗰啲藝又刺激，即係話你到底咩心態啊？姐姐其實講真啊，當時都係想同佢分手㗎，你分手你都冇理由行拱到去陽台嗰度噶，日嚟日去輕飄飄。夾硬嚟㗎。夾硬嚟啊！嗰啲都係你自願㗎。我抱你嗰時候都係你自願㗎。我都唔想咁係咪自願咁啊㗎。我幫你衫嗰時候都係你自願㗎。你半你唔好講呢個嘢啊，封我號噶，你唔好剝乜嘢啊，你唔好講呢個啊。好嘅好嘅。哥哥，人哋話分手，你又話唔肯啦。我大咗有阿 B，你又話唔好啦。我哋搞乜鬼啊你？你倒數第二咪，你恰住個口做乜鬼？你跟住人哋認出你係咪？係啊，吓？係啊，你到底邊個嚟噶？你咁樣講嘢噶你？咁你都睇到？你係唔係啊？你係咪揞住個口啊？你係啦，你肯定識佢哋兩個嘅。知英嗰把聲咁啫，啊，乜嘢啊？係啊好，似知英嗰把聲啊，你係咪朱茵啊？唔係，屌佢兩個，你係咪識佢兩個噶？識識地，屌！唔好屌我啦。我真係認唔出你邊個，你使乜鬼揞住把口啫？你邊鳩個嚟噶？你冇理啦，總言之我識識地啦。你個邊個嚟？我真係唔知喎，閪佬邊個嚟噶喎？屌，如啱熟人喎！如果係咁樣嘅，你兩個你都算核突噶啦！如果係咁樣嘅，你講啦，我真係唔識噶，我唔知道你哋識唔識佢啊！嗱，你兩個個男女啊！嗱，呢個吓。呢個男主角咧其實就好蠢嘅，玩就玩啦，都有戴住安全帽嘅，係咪呢啲嘢？又咗又唔想負責，你真係冇識玩你。你都諗住分手，我出嚟幾十年都冇玩安全帽啊！突然間高興，咁都上咗咯，有冇考慮到安全帽嗰啲問題係咪先？所以講冇講咁多廢話啦，依家啲人已解決咯。哥哥你俾3萬蚊人哋啦。咁我咪同你講過好多次咯，啊！啊，你好啊，可愛，你講下嘢啊！咁咪我想講下，兩個一個女嘅又姣，一個男嘅又姣。其實呢個靚女呢，你係唔抵爭嘅，你知唔知嘅啫？其實，好姣啊，覺得佢。姐姐，依家有咗啊，最關鍵係有咗啊。我而家問你啊，你點解可以有咗嘅呢？有咗咪落咗佢咯點解可以有咗嘅呢？咁多嘢可以防護，點解你唔去防護嘅呢？你係咪專登有嘅呢？唔係，我都嗌佢帶頭啦，佢都唔帶。你唔好講呢個問題啦，唔好講帶乜嘢啦。咁佢唔帶你就唔帶係咪？你就由得佢係咪？又唔係咁，當時你咪叫我咪嗌佢唔要射入來咯，佢偏偏都要射入去。哎呀，唔好講呢個問題啦，我都好驚嘅，風都柒我。姐姐，所以咪講佢渣咯。台嘅，姐姐做乜喺陽台嘅？女嘅又渣，男嘅又渣。你話佢揸唔揸啦？我話俾你知啊，平常心唔喺度啫，而家嚟二拎啊！我去嗰度噶，你以為我想去嗰邊咩？真係啦，佢推你你就去嘅，佢推你就去嘅。你一個係女字乾噶啦，敷噶啦，人哋叫你然之後有個淫食屎乜嘢苦噶啦。人哋叫佢食屎睇當時下去唔去。慶合，大家都係咁噶咯。然後佢推高去
不知不覺就過咗去啦，所以依家孝啊解決孝解決啊，可拎可拎可拎，可愛。你點解有去嘅咩？唔好嗌啦，而家睇下點樣解決得啦。而家係話大家見效客啦。你不如咁樣啦，你唔好講啦，你睇下點解決好啦。幾錢啦？幾錢嘅打？係啊，你兩個咧真係物以類聚，人以群分啊！你話俾我知啦，點解決啦？啊，姐姐，如果你嫁俾佢咧，你只能夠咧，佢仲會有下一個嘅，佢亦都唔會同佢，我估計佢有家庭，佢亦都唔會隨便同佢屋企人分開嘅，即係同佢太太分開嘅。我俾個中肯嘅意見啦，小賢。啊，你講。按一次計3嚿水，加埋嗰啲打胎費5000，係咁睇下計下幾多錢咯，係咁賠俾人哋就係咁得噶啦。冇可能噃。我而家問你啊，唔係啊，姐姐，我要問你啊，你想點樣啊？你連上嚟，你要乜嘢交代？你講啊。依家係啊。依家就請你負責，依家點負責？我問你，而家點負責？點處理啊？咁人哋話俾3000銀你制唔制？唔制。唔制，你想點樣？你話俾我知點處理啦嗱。俾3萬啦。即係你唔會同佢結婚係咪？唔會同佢結婚啊而家？唔結，你都話啦，有咗我下面嘅同人一樣有第二個啦。咁如果俾3萬嘅，咁你呢頭家點算？你冇家噶咯喎，你而家咧就空身出去噶咯喎。有老公都去揾我。你使唔使開個視頻 cut 咗落去？佢有3萬又嚟，冇3萬又嚟啦，點解唔攞3萬啦？阿哥哥你得唔得？佢問你攞3萬。3萬蚊。佢俾3萬我寧願生個 B 出嚟。咁你肯我願嘅嘛？公肯我依家哥哥，你有冇聽我講嘢啊？哥哥，你有冇聽我講嘢啊？咁如果你而家談唔妥嘅，佢就生咗個 BB 出嚟問你攞撫養費，你願唔願意啊？即係你要生咗落嚟，講實話，我唔同意嘅情況底下，你生咗落嚟，我梗係唔願意啦。你唔願意，你都要俾撫養費㗎，個小朋友係你嘅。係我又點贏？你唔經我同意，你生咗落嚟。係你自己擺入去嘅，人哋都人哋經你同意過，你擺咗入去，你就要負責任嘅喎，大佬。咁當時都係大家高興啊嘛，係咪？你唔好講高興，咁你人哋生咗個小朋友，你應唔應該負責任啊？責任肯定要負，如果要生落嚟嘅話，肯定要負。咁佢要生落嚟，你負唔負啊？如果你唔俾翻咁啱佢嘅，你哋覺得值幾多啊？你自己經濟條件點樣嘅都？而家係咪想俾晒3000蚊紙我打發我啊？而家我連家都冇啦，你要？而家連家都冇啦，我老公要同我離婚啦。你哋話俾我知啊！你老公要同你離婚啊？你家庭係幸福，而家又同你老婆一齊，你講啦。嗰啲事當時你都知道㗎，你肯我願㗎，但你依家又傾到你老公同你離婚，來用嗰啲事嚟壓我。佢為咗攞你啲錢啊！又話要3萬，嗰啲事本身就係你肯我願，係咪先？啊！唔係，哥哥3000依家係加到2000定5000。唔係啊，當時我係唔肯㗎。哥哥啊，你如果你都唔帶扣嘅。啊，姐姐，姐姐，我同你講，姐姐你自己知道呢個男人係咁樣嘅，但係你俾機會呢個男人啊，姐姐，呢啲嘢咧係攞嚟㗎。你自己都有責任嘅，姐姐走到今時今日咁樣，其實由始至終搞到而家今時今日咧，大家都你家破人亡，佢而家仲好地地，啱唔啱啊，姐姐？當時一時都係鬼迷心跳，心悸。咁咪就係咯，咁鬼迷心竅係你自己攞苦離身啊，姐姐。但係冇預咗係有咗啊！冇遇到啊，真係搞笑。你講啊，可愛。真係好搞笑，我覺得佢點解咁搞笑啊佢？你點會冇遇到呢？你係一個正常嘅女人嚟嘅，姐姐，你有正常嘅排卵期噶，你識得走水嘅姐姐，你識得拉絲嘅姐姐，又拉絲啦，750嚟噶，250啊佢係。你明唔明啊？150都唔算我其他都冇用啦。
咁而家講其他都冇用啦，哥哥你有冇咁樣嘅經濟實力？呢個姐姐其實要求都唔高嘅。生皮嘢係好少噶啦，生落嚟嗰時你唔止咁少，你唔止付出咁多，仲有企喺佢老婆面前搞下事，你信息仲大，你想白食邊有天下有白食啊？你話俾我知啦。啊哥哥你點樣？你諗起未？點搞咯？點解決咯？哥哥去醫院解決咪得咯。喂，佢係咪聽唔到我講嘢呢？哥哥你要點樣啊？哥哥，啊多謝阿拉瑞，多謝。哥哥你好出聲咯喎，哥哥。窒咗啦！吓？渣男，哥哥你出下聲啊，哥哥。哥哥你喺邊度啊？點辦啊？嗰個渣男唔出聲喎，佢唔知咪走咗落去呢？唔知喺線啊，一直喺線啊！出聲啊喂！出聲啊！棉花糖話練佢喎，睇棉花糖咩鳩招啦？啊棉花糖你喺邊度？我都唔知棉花糖喺邊度。上鳩啊，啱啱上鳩啊！喺邊度啊？啱啱上鳩。我唔見佢喎，大佬。唔識藝嘅飄下片未？點解決啊？嗰個渣男走咗啦。我唔知個渣男喺邊度啊！你唔見到申請咗咩？見唔到啊！個渣男啊！第二咪係邊個？第二咪係個姐姐，但係第一咪嗰個係哥哥，但係第一咪嗰個唔出聲。第一咪係姐姐啊，第二咪係嘛？喂，呢個姐姐你喺邊度啊？唔出聲嘅兩個，有個落去啦。喂，呢個姐姐喺邊度啊？叫佢哋重新練。係啊。落咗去啊！個男嘅應該佢唔想負責任啊！其實姐姐我同你講啊，依家兩個都係有問題。有渣男。姐姐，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阿小 M 你揾我做乜鬼啊？小 M 聽唔聽到啊？姐姐，兩個都750。唔係你講啊！唔係姐姐，我想問你一句，既然你依家頭家冇咗啦，咁但係你開出嘅3萬蚊，呢個哥哥唔接受，你兩個係咪應該要自己私下去協商呢？如果你自己生咗出嚟，呢個小朋友去為你嘅呢一切去，佢唔負責，我就生個 BB 落嚟，然後姐姐，我想問你，你生個 BB 落嚟，你係咪攞呢個 BB 啊？我就揦咗個 BB。你拿住個 BB 攞每個月攞1500蚊，你肯唔肯？唔肯。咁唔肯嘅話，你係咪累咗個 BB 啊？你一句唔肯就得啦咩？佢咪害到我家破人亡我，而家家都冇啦，離婚啦。其實姐姐，我同你講啊，你唔好講，你唔好講呢個男人去累到你家破人亡，係你自己都有一手造成噶。你唔孝點整到我同你講啊，我同你講啊，你聽我講，廣西嘅撫養費我唔知道幾多噶。廣西多謝阿蘭達姐姐，你哋廣西嘅撫養費出咗軌啊，或者係俾撫養費俾幾多啊？我打佢我哋呢邊順德咁樣1500蚊啊，你都夠死啦！你養得大個細蚊仔嘛？應該有2000蚊個。你邊有2000蚊啊？笑到你閪咁樣咯！廣西幾多啊？直播間嘅人，你自己去打工幾多錢個月啊？你自己如果陀住個細佬哥，你生細佬哥邊個睇你？因為生咗 BB 肯定又要俾 BB 吃啦，我自己又要洗啦。咁邊個俾錢你啊？我問你，邊個俾錢你啊？你要去負你自己呢一部分嘅責任啊！唔係，你要為自己嘅行為去埋單啊！呢個男你走去睇睇人哋600咋嗱？你睇下廣西1000，廣東有啲800。1800。小爺唔係咁講㗎，呢個男人冇錢，佢點會得出錢？最只有呢個男人有冇錢。
呢個男人有冇錢嘅？蛇仔佢我想問我同你，你講啊，你打佢有冇錢啊？就算佢冇錢啊，佢俾佢都一600我啊，樣要我都唔履行呢個要啊，責任。就生佢落嚟啊！你都姐姐，我戇想問你，你一居嘅，你都定話生佢落嚟，你係咪真係嚟個小朋友啫？我就要嚟呢個小朋友，等佢睇啊！我真係發覺你好癲啊！如果你係做人做到咁嘅話，姐姐，如果係咁樣，係啊，你癲咗俾唔上嚟啦。啦，依家都癲咗啦，因為我屋都冇啦，冇係你自己攞嚟。佢又唔肯負責呢。啲係你自己造成嘅，姐姐，唔係佢做。佢有50%嘅責任，你都有50%嘅責任嘛？你唔可以講佢係全責㗎。大家都我想問你啊，你隻西唔出水啊？佢點懟入去啊？點解佢夾硬懟入去嗰時，你唔怕告佢女奸啊？你唔講呢啲已經係成咗事實啦，依家要解決個問題咁你自己都知道成咗事實啦，唉你都知道要解決啦。佢而家個男嘅咪要3皮嘢咯，俾3咪要幾多俾佢啊？佢話3000蚊至打發我咯。連嗰個男嘅上嚟啊！冇嘈啦，連個男嘅上嚟啊！唔知邊個係佢啊？咁咪俾3000蚊你去落咗佢咪得咯，就係唔係對嘅嚟嘅。啊，倒數第一咪係咪個男嘅？倒數第一咪係咪個男噶？喂，唔出聲啊，揸住咗啦。你講下你講下呢個倒數第一咪係咪一針見血啊？你叫嗰個男嘅上嚟啦，唔使咁樣傾法就嘈到鬼咁樣。你叫嗰個男隔離嘅上嚟啊！二叔婆個女啊，係咪佢嚟嘅？唔係啊，邊個？佢唔出聲，我就生咗落嚟啦。 35歲嗰個嗱，我同你講，你唔好嘈啦。我同你講咧，我依家我問你一個好重點，佢當時佢話發咗個紅包俾你，跟住咧就由你哋咁樣左搭右搭啦，咁嘅時候咧，佢發嗰封紅包俾你，嗰、個紅包幾錢502蚊啊！我問你，我再問你，你同佢幾耐時間？冇幾耐你同佢幾㗎，耐時間？冇錯，你同佢係幾耐時間？先幾個月啊嘛，佢總共喺你身上面花過幾多錢？幾千蚊。嗱，我同你講啦，嗱，我同你講，其實咧你唔使詐咁多，佢根本冇咁多錢。嗱，啱啱咧我就聽到好仔細嘅，佢話俾3000蚊俾你去打咗佢，另外再加2000蚊嗰個營養費俾你，佢即係佢話佢攞5000蚊出嚟，我聽到好清楚嘅。咁然之後嗱，我同你講，你呢個人咧，我估佢冇咩錢，你賺唔到好多嘅。你大概你叫我佢哋攞翻1賺唔到萬蚊或者佢，我都唔俾佢口過啊，因為係佢勾引我識㗎。你聽唔聽啊？你可唔可以聽？你係唔係解決問題？你想係咪解決問題？嘅咩？倒數第一我問你，咪出聲你。解唔解決問題？你解決問題，你係聽我講，因為佢冇咩錢，你詐唔到好多嘅。你詐到起身嚟，佢就係賴皮噶啦。我依家我俾你嘅建議就係，你一係攞翻佢萬零蚊或者1萬蚊，你就算數啦。你就當你係倒霉。如果唔係嘅話，你就該點樣走啊點樣走。如果你叫佢攞三萬蚊嘅話，你唔見佢咩？佢一直扮聽唔到咩？你聽唔到咩？佢一直喺度扮我話俾你聽，你呢個價要落地，你先有得傾㗎，你知唔知啊？你個價唔落到地，人哋唔會同你傾㗎。正到渣男鹹濕佬，我俾你講我封號，如果唔係我一出口我就封號，我話俾你知。嗱，佢依家佢喺邊度返工，你知唔知？知道啊。嗱，我教你一個辦法。你同佢講，你直接同佢講，如果你係去起訴，大概都係1萬蚊到1萬零蚊到嘅，2萬蚊到，即係每個地方唔同啦。有啲判8000，亦都有判1幾，亦都有判2萬嘅。咁嗱，我話埋俾你聽啦，你同佢講，如果佢唔俾你起訴佢，最少唔低過1萬蚊。如果唔係嘅話，你又話你真係同佢講起訴啦。你想快啲攞到錢嘅話，你去拉嘅橫額咯，你去拉嘅橫額啊，去佢公司嘈啊，你攞到嘅最少會攞到1萬蚊嘅。嗯。吉乃人咧，你啊，你好好去做佢都翻，冇出聲你好好去做翻嘅人啊！唔知咪下邊封咗咪個閪仔，佢唔出聲啊！你哋講嘢啊！阿一針見血。喂，
唔出聲啊嗰個嘢。唔出聲，係啊，唔出聲啊，點負責啊？小燕姐姐，我依家點辦啊？我都講咗俾你知咯，唔係我封咗佢咪嘅，佢自己封噶。你直接去同佢講。你如果你係去法院起訴，你都係會有啲咧，有啲地方係判8000，有啲地方係判1萬萬零蚊，亦都有判2萬3萬都有。你就直接同佢講，因為佢冇錢嘅，你要俾一個落地價俾佢，唔係你賺得喺度傾嚟傾去係冇用嘅。而家要俾3000蚊啊！我同你講咗啦，法律唔會判3000蚊噶。你根本你又姣又咩？你都唔仔細聽人哋講說話，我啱啱都聽到好清楚，佢話俾3000蚊，你另外再加多2000蚊營養費俾你。我老公要同我離婚啊！係依家30蚊紙啊！你都唔，我老公要同我離婚啊！你離婚唔係大咩？你姣啊嘛，唔姣你點同你老公離婚啫？真係啊！我話俾你聽啦，你再同佢講3萬蚊，你真係你嘅人又蠢，你聽唔到佢一講3萬蚊，佢即刻唔出聲啦，佢扮聾啦，走咗啦。真係啊，講真啊，我同你講啦，你嘅人蠢得咁鬼死凄涼啊，蠢到咁嘅，人哋拉落去陽台又制，拉你去邊度都制，你真係你又 cheap 又蠢咯。好姣啊，覺得好姣啊，好缺男人。哦，呢個叫做隔離二叔婆我話個女係咪俾你聽，你佢？喂，傾價錢咧，你傾個落地價，唔係佢唔會睬你噶。你係咪你啊？隔離二叔婆個女啊？唔係啊，唔係啊，唔係啊！我想講下呢個女人啊。哦，你講啊，我落嚟啦，唔得閒啦，小賢嚇，拜拜。你講啊，你講啊。即係大家同時係女人，即係我勸你呢，就要呢個男人嘅5000蚊就算數啦。咁咪攞嗰個 BB 又算數啦，自己重新過新生活又算數啦。你太過強求都冇用。你將件事搞大，陣到人哋佢個老婆知道，分分鐘連5000蚊你都冇添啊！你講咁耐都冇用啦，你自己都就錯咯，有乜計呢？但係依家你講3000啊！佢話俾2000蚊營養費俾你，總共5000啊，靚女，咁都慌啊！你啊，我知你依家離婚。阿姐姐，我想問你，你有冇嘢做嘅？依家冇啊！你咋咋冧啦，你揾嘢做啦你，為咗2000蚊喺度擔住自己個肚。攞嘅先揾得到嘢做啊，靚女，攞佢重新就會有倒數第一咪嗰個邊個嚟㗎？依家咪你啊上咗嚟啦，上咗嚟啦。點做咯？聽唔聽到啊？我而家問你阿叔，你而家人哋要你3皮嘢，你俾唔俾？3皮嘢去搶咩？當時呢都係你肯我願，大家高興過啊！嗰啲都係自願過，我都話俾3000，有2000蚊係嗰啲屬於營養費，你依家你仲想點啊？哦，咁啊仆街啦佢！你嘅意思係俾3000蚊，有2000蚊係營養費？係啊，但係使咗架即係得3000蚊，佢以為有5000蚊，意思度係3000蚊，冇可能㗎，嘔血咯！唔可能當時1000啦最少。真係想用3000蚊紙打發我咩？呢個正一揸啦，仆街仔！哎，封號啊，唔好卜乜嘢啊，封號啊！大家要合情你唔合理。好封號啊！呢個姐姐你自己講嘢好啦，冇卡咗你落去啊！你仲鬧嚟鬧去，你自己唔啱嘅，你自己勾三搭四，你仲講嚟講去。將嗰啲人你肯我願啊嘛，依家你又敲我一棍。啲人好人哋唔係敲你一棍啊，哥哥！哎呀，作為一個女人係咪先啊？維護自己隻車啊，都要保養費啦。你而家敲到人哋骨盆裂碎，你而家俾翻少少啫，劏開好辛苦噶，落乜嘢仔好陰功噶，好折墮噶，大佬啊！我知啊，依家我老婆又得生啦，我依家屋企好似仲好多錢噶嘛，我點有咁多錢啫？啊，本身我依家講實話，依家錢又唔好揾。你做咩工㗎？好似啞巴一個。問我咩？佢唔肯你就咪你去揾佢老婆咯，你個死啊！好大聲啊！呢個車衣服嗰個啊！唔關我事啊，我冇出聲啊。唔得啊！呢個倒數第一咪啊，車衣服嘅佢好嘈啊！好嘈啊！我對得住你㗎，我認為我對得住你㗎。我想問下上邊嗰個求助嗰個女人，佢老婆知唔知呢件事？而家點咯？又唔出聲。唔係點啊？我問你啊，佢老婆知唔知呢件事啊？真係用3000蚊紙打發我咩？聽到未得你？
你喺你身上我使咗幾多？小圓姐姐你係邊個？你好。買包包嗰個女人，我想問下，啊！佢老婆知唔知呢件事嘅？我喺你身上假啲都死咗，萬把兩萬，佢話幾千蚊啫，萬把兩萬。 1米個姐姐，幾千蚊，聽我講嘢啊！我唔俾佢啦，係咪？幾千蚊，好唔1米嘅姐姐聽我講嘢啊！啊，佢梗係唔個姐姐見啦喺邊度啊？係啊，我都聽唔到佢講咩。我問你，你真係聽唔到啦！我俾咁多錢你，你都講聽唔到。你依家講我分錢，唉，惡到佢死嘅真係。阿姐姐，我放你落去，你自己連翻上嚟。使咩咁惡啊？陰公啊，真係死啊！你睇下。咩咁惡啊？我死咗兩三皮嘢啊！你真你啱先又話萬幾兩萬，而家又兩三萬，屌啦！真係越講越多。有啲人記唔到噶嘛，我估計應該有2萬幾有喎，咁耐時間買咁嘢，阿哥點記得啊？你溝女唔使錢屌，啲死喎！佢啱先叫話萬把兩萬，佢而家有兩三萬，都唔知佢幾多萬。有時久唔久就俾5、6千、幾千啊咁俾你。你個講大話嘅，你唔使講啦，你個人唔係好人嚟嘅。講咩啊？佢話你久不久，你識咗佢幾，你同佢好咗幾個月，佢久不久俾你5、6千，有冇啊？你話俾我知啊！發噏風啦！姐姐，我問下你，姐姐你聽唔聽得講嘢？企都唔領1,300、2千你啊！邊1米？講數啲1米嘅嗰個朋友仔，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我聽得到啊！聽得到。佢老婆知唔知呢件事㗎？佢點會唔知咧？我俾幾多佢，佢都知佢唔知咧。我唔係問你，我問下邊個姐姐？姐姐你喺邊度啊？係啊係啊，佢知唔知啊？呢件事？唔知㗎，一啲都唔知㗎。點解佢老婆㗎？因為佢老婆有咗啊，準備生啦。佢揾我老婆啊？好，因為佢老婆準備生啦。我撳你喺玻璃台嗰時，我都仲俾有5000蚊你，你話我唔俾你，我剝你大褲嘅時候我仲死啊！阿叔你我話俾你知，我一掟你落去，我話俾你知，阿叔話你個死鹹濕佬啊！冇事啊嘛。啊，確實有嗰回事啊嘛。呢件事咧，你兩個都係打50大板，但係咧，依家呢個男嘅就揸到冇能力再揸。大佬，你3000蚊打發人哋，雖然佢都係舉動，雖然佢都有錯，你咁樣啦，阿叔啊，不如咁樣啦，一人讓一步啦。姐姐佢俾5000你得唔得啊？唔得，1萬咧，3萬啊！倒數第1米。即係3萬蚊，一分都唔少。你好，係你好啊。我問阿叔啊，阿叔，我話3000蚊，你叫人哋去打，你點放得叫點打得落啊？依家去醫院檢查費都唔止啦，真係啊！平時使用嗰啲啊，嗰啲唔係錢咩？你要算平時使用嗰啲啊。我使啲。呢個靚女仲一開始話要嫁俾佢先，佢食蕉啊真係。渣女你大死嗱，你一大嘅，自己有家庭咁八就咩？你嘥嘢冇啊！依家搞到離婚啦，冇家庭啦，散晒啦。嗱，一係咧，我同你講，咁咪攬住使咯。例如做咩？嗰個靚女個老婆血光書，咪大家攬住使咪係咯。遲早有個老婆大號有嘅啦，咪大家攬住使咪閪就咯，真係。一係咧，你就去話去報紙叔叔一口咬定佢唔俾錢，唔得嘅，做唔到嘅呢個嘢。你都咁渣咯，咁咪攬住使啊，揾個老婆咪。你咁樣啦，阿叔啊，叔1萬得唔得啊？1萬都唔得。堅決去揾佢老婆。咁咪生出嚟咧？如果咁樣，我只能夠生出嚟啦，叔。我即係其實我有心對你好嘅，不如連埋你老婆上嚟啦。連埋你老婆上嚟啦，你1萬都唔得㗎，我都無話好講啊！咁閪渣。玩完一層玩一層，我老婆唔有關係嘅。點會冇關係咧？如果你出咗軌嘅，佢老婆唔知道㗎，連佢老婆上嚟啦。
咁咪揾老婆，等啲老婆都知道佢有幾渣，老婆係啊，你有大遲早你自肚啦。己後家都散阿姐姐，人哋而家睇你可憐啫，你唔好喺度死去得戚啊！一分錢都唔得㗎。老公，我哋幫你啊，我哋只不過睇唔過你揸咁渣啫。係我㗎。你而家男，一定係我㗎。依家男又揸女又揸女啊！你有家庭，你咁發姣做咩鬼啊你啊？如果嗰度西洋，你揾鋼絲擦。咪出聲啊！咪出聲啊！卡晒你哋落去啊！唉。如果我做女人嘅，你會點揀啊？要唔要連個人上嚟講下？如果你做女人嘅，你會點揀啊？我同你講，如果我做女人嘅，呢個標標你又講下啦，標標俾你講啦。你好啊，標標。做咩踢我落嚟啊？我唔想噶，我真係唔想噶。志源先生，係你好啊，標標。佢呢個教唔到噶，佢之前就佔咗我啲嘢。我聽到你講嘢，標標。唯一辦法就係佢鬧我嘅，大家都散咗佢。我意思話，即係嗰個姐姐咧，其實咧，即係佢咧神數咧就係得兩個點嘅啫，即係一係趁國家。你不如評論講快啲好唔好啊？如果可能係我信號唔好啊！你唔係信號唔好，你不嬲都講嘢嘛。跟住然後咧，佢係趁國咩家咧，針對佢哋呢啲咁嘅好食懶做嘅撈女，即係未正式出台嗰個政策咧，即係好似10月1號有一個政策出台吧，順勢撈一筆咁咯。呢個都好有可能啊！我都冇講嘢，佢咩啦？1萬蚊好少噶啦，一皮嘢。佢已經警告咗我啦，我都冇講嘢。佢想屈個男人前為咗大家拆散佢，一唔係嗰個男嘅死都唔肯出錢噶啦。都冇講嘢啊！因為佢之前係出咗有嗰啲嫖資嘅。嗱，有人唔好講呢個封號啊！呢個朋友仔話咧，直播間嘅人叫佢同佢太太講，到時候一屍兩命，邊個負責？唔好亂教人。佢話嗱，我睇下呢個係邊個嚟啦？喂，倒數第1米嘅係邊個啊？倒數第2米嘅匿名連麥係邊個啊？我啊。你係咪嗰個姐姐啊？係啊。阿姐姐啊，我同你講，呢個男嘅你唔好再同佢糾纏落去啦，趁快嘅，你快啲解決佢啦。如果你唔聽嘅，你唔好連上嚟啦，我盞勞氣嘅就講真嘅。我都想啊，依家點咯？咁你幾千蚊差個幾千蚊，佢根本佢唔願意俾啊！呢個渣男，我同你講。佢唔會俾你噶啦，掠都係掠到500、5000蚊嘅啫。掠到你死啊！佢都唔制啦，我3000蚊我都算啦，你唔好話5000先啊！你如果揾佢老婆，你等佢老婆生咗先啦，咪睇下有啲咩嘢你真係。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嘅啫？你而家咁掠，你掠到咁上下，你4、5個月啦，你要忍乜嘢產？咁你何必啫？你自己大好，你而家個老公已經係乜嘢啦？咪個老公又唔拉你啦？咁你再改嫁嘅，你再拖住呢個，你又死嘅啦陰公，唉，勞氣死你啊！真係咁樣嘅人都有。啊，點啊？平常心，係。赤啊，頂唔順啊！阿姐姐，我想問你一個問題，你同呢個渣嗰陣時，你仲係同你老公未扯分開證係咪？未啊。咁你同阿渣嗰時有冇同你老公嘅？明唔明我講咩嘢？冇。你有冇一時同你老公，一時同呢個男嘅有冇？冇。你同咗呢個男之後，你有冇同過你老公？有冇俾你老公掂過？冇。節實係冇啊！我老公身體唔好啊。呢個男掂咗你之後，你未同你老公掂過一次嘅係咪？冇有啊。咁你攞5000蚊走人咯，姐姐。
我同你講啊，所以咪講咯，有咗肯定係佢噶啦，唔係我老公。人哋已經講咗俾你知啊，姐姐，人哋一針見血同埋呢個平常心，同埋啲人連上嚟都講啦。唔係啊，個女嘅乜嘢啊？個女嘅俾3000啫，唔係個男嘅俾3000嘅，5000佢都唔俾啊。可以傾噶嘛，姐姐。冇可能噶，咁渣男。姐姐，你聽我講，你由3萬佢肯定唔俾你，但我希望你唔好揾人哋嘅老婆，人哋嘅老婆係無辜，我唔想搞到人哋嘅老婆，因為佢老婆差唔多生，姐姐同個男傾攞多2000。好難啊，好難嘅，呢個人好縮骨嘅。既然佢咁縮骨，就去單位，好似一針見血食解扯橫條，攞唔得過嘅。你聽就聽，唔聽就算啦。仲有姐姐，你唔好話佢渣，你仲渣，唔通你唔渣咩？你都有份。阿姐姐啊，其實我咁講啊，如果俾我嘅，我2000我都唔爭啦，我好好地搞掂晒，重新做人好過啦。姐姐，你都有份錯，你3000你都要走，如果俾唔到5000你就。你覺得呢？直播間嘅人，你哋覺得呢？你話我要為咗個2000糾結到自己個肚5、6個月先至去忍好啊，定係點樣好啊？你話俾我知。小雨，我同你講，唔係話阿姐姐要攞幾多，好似頭先1米嗰個，而家上面1米嗰個姐姐話事解，你咪想撈啫你。姐姐，你呢個責任，你今次嘅費用你都要俾錢出嚟，唔係淨係呢個哥哥要俾。你揸到不得了，我冇錢啊！你冇錢咪你冇錢大晒啊！而家你幾多歲人啊嚇？你唔係你自己所做嘅嘢。30幾歲人啊！你估3歲啊你冇錢大晒啊嚇！人哋叫你去陽台，你去陽台，你話個男渣，你仲渣，你不但唔渣，你仲要賤啊！我要去嘅單位籌，我老公身體又唔好，我家庭條件又唔好，唔係你去單位啲籌啊！你老公身體唔係你出軌嘅理由，你知唔知？唔通你老公身體唔好，但係你出軌理由咩？你要去嘈，你都唔好咁早去嘈啊！等人哋生咗先啦，咪等陣。就係因為要依家同佢老婆依家喺醫院生住啊，我哋要去呢個時候。姐姐，你信我啦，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咁賤，你已經夠賤噶啦！你唔好搞人哋個女人，你唔好搞人哋個老婆。我講俾你聽。姐姐，你搞到魚死網破，你得個3000蚊，你自己又出軌。你有冇責任？你話俾我聽，你有冇錯？你有冇做錯？你有冇責任？你講。由佢同人哋傾偈嗰一刻，你話俾佢，你係咪一個賤人？你夠唔夠賤？你夠唔夠效？唔好咁激氣啦，平常心冷靜啲。我真係好火，我真係唔想上。唔籌啊！再過多幾個月，6個月啦，我帶隻個度去單位嗰度。咁你去啦，阿姐姐。阿姐姐，你唔聽我嘅話咧，你就真係我話俾你知，我話俾你知，你，唉，我點講？我講下封埋我先。你哋唔好講，佢中意點就點。有半蚊啊嘛。你中意點做，姐姐，我講俾你聽。你中意點做，唔使講啦。你落去啦，唔好阻住小圓賣嘢。我走啦，小圓。小圓要開飯啊嘛？唔係，我想聽佢啫。冇用嘅，佢啲都固執到咁樣嘅啦。阿匿名姐姐啊，同為女人啦，我覺得你咧真係啊，即係大家都做為女人。阿彪彪，你唔好再上節，你話乜嘢啊，姐姐？你話乜嘢啊？佢咪話俾3000蚊紙，同乞衣有咩區別啫？乞衣就乞衣啦，因為你自己都做咗，你乞衣都不如，你自己咁樣嘅做法，搞到頭家又冇咗，你自己攞嚟嘅，係咪先？人哋頭家都已經係咁樣噶啦。算啦，你積下福咯，為自己以後嘅後代。算啦，3000就3000啦，趁而家少。如果唔係嘅，你就曲街敗巷噶啦。我話俾你知，你行到邊度都人人喊打。你而家係咪先啊？即係好好地休養好你自己，然之後再離開呢個傷心之地，重新出發過，勾個第二個好過啦，勾個有錢人好唔好？好，勾個冇結過婚嘅有錢人啊，大把光棍。而家你下一次呢，你可以唔好匿名，可以直接連上嚟噶。好，仲後生啊嘛。聽小圓姐姐嘅。嗱，你真係啊，我唔係同你講笑噶，你激到啊，平常心都半死啊！等我睇下有唔有嗰個富二代啦，年輕過。要個渣男啊！屌，評論啦發火，嗰啲就話好評論叻女，係你仔啊，仲係你女啊？評論識唔識鬧人哋啊？
呢個蛇仔強得唔得㗎？佢結咗婚啦，戇居。幫我過嚟洗衫，我都一個月俾3000蚊俾佢。你唔好啊，你唔好亂加人啊！呢個妹妹，你唔好亂加人啊，好唔好？我放你落去先，你唔好亂加人啊吓。哦，好啊。你自己做好即係自己解決好你自己先。哦。放你落去。你黐線嘅，呢個唔得啊！呢個蛇仔強結咗婚嘅吓。嗱，阿蛇仔。